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全職媽咪過年前自律減肥嘅第二日。琴日重咗個0.7 kg， 應該就係關我嗰日食咗蛋撻同埋合桃酥嘅原因。以後呢啲甜嘢盡量就唔好食，又肥又唔健康。咁今日體重嚟到52.1，我都係好開心好滿意嘅。只要係朝住下降嘅趨勢就 OK。減肥呢家嘢唔急得一時，慢慢嚟。今日兩個仔午餐都係食三文治，佢哋要食嗰個牛肉三文治。嗰日買咗啲餐包仔，咁我搽咗牛油之後，而家烘一烘佢先，烘一烘佢就香口啲。大概10分鐘左右之後攞出嚟放涼。OK， 搞掂兩個仔嘅午餐，而家輪到我嚟食早餐。琴日食咗酸奶加急凍藍莓之後，一味心思思仲想食。我買呢個係低糖酸奶，所以食咗唔怕肥。咁今日早餐就食佢啦。我中意加多啲藍莓，真係好正，好似食雪糕咁。之後我又加咗少少可可粉，變咗朱古力藍莓酸奶。今日早餐有齋啡啦。酸奶加急凍藍莓，之後今日加咗少少可可粉，啲可可粉加酸奶係好食噶，你哋可以試下。咁黑芝麻粉啦，同埋膠原蛋白。咁今日早餐就咁。今日我嘅 OOTD， 唔怪得啲明星搏命減肥，因為上鏡真係肥10斤。咁中午嗰餐呢，我就食咗3個炒蛋啦，調味料我就放咗鹽、黃薑粉同埋黑胡椒，然之後再整一個牛肉炒油麥菜，快手將啲牛肉兜2兜之後就加啲蒜。啲油麥菜買咗幾日啦，所以我將佢全部炒晒，睇上去好多，但係炒熟之後會縮水。求其兜2兜，加啲豉油就可以上碟。因為啲牛肉係提前醃好，所以唔需要再放鹽。今日嘅午餐有炒蛋啦，我用咗黃薑粉、鹽同埋黑胡椒。咁呢個係茄汁豆，之後呢個係芝士，係呢個好高蛋白質嘅。咁呢就牛肉炒油麥菜啦。咁今日嘅午餐就係咁樣。中午餐又搞掂。Hello， 我做功課。